嗰陣時佢一出，我哋試完喺當其時嘅平台嗰度得啦 ，Car of the Year 啦，唔使諗啦。咁快嘅咩？好快啊！有啲車咁就係㗎啦，真係玩。其實呢架係幾過癮嘅，可以嗒一排咯。係啊，咁 that's why 當年我哋喺 Top Gear，所有想買部棍波車嘅同事，我哋都有推薦過，不如買架係啊 Fiesta ST 啊，係啊，係啊，冇後悔，因為真係不錯啊！呢架車以呢個價錢買到呢個，哇！好似 sales 啊，唔好咁講。咁好快你就已經揸熟咗啦。我覺得你快過 Ruby 添。呢個冇俾佢睇到，係咪冇俾你睇到？話說最近呢 Ford 就話要停產 Fiesta， 結束大概50年嘅生產歷史啊。咁其實 Fiesta 喺香港不嬲都唔係咁流行嘅，但係眼前嘅 Fiesta ST 呢，當年就成功企起一股熱潮啊，係 Hot Hatch 嘅熱潮。唔少 media 試完之後都話部車不得了啊，性價比好高啊咁樣。就連我哋嘅 Edmund Lau 都話佢係 Car of the Year 其中一部啦，同埋一部終極嘅高性能車仔。趁佢就嚟停產嘅時候，不如揾部靚靚仔仔嘅一齊回味一下。2013年香港推出呢部車嘅時候咧，你係咪 Top Gear 啊？唔係，我係蘋果。哦，我好有印象，因為一推出第一嘢嚇我一跳就係19萬幾啊！係啊，跟住個性能係180幾匹啦，咁發神經嘅，跟住哇成個 package 靚到。其實當年我印象中，如果你話係呢啲 size 啊，輸出嘅對手係講緊差唔多去到 Cooper S。係啊，應該要40萬，貴一倍啦。係咯，貴一倍到啦。That's why 當年呢架車好好賣嘅，頭批賣19萬幾。跟住好快賣斷咗啦，跟住就升咗價20幾萬。我記得之後其實一路都好易賣呢部車，即係好快就可以周街都係啦，係啊，好多人玩啦，係啊，都係一個幾神奇嘅 product 嚟嘅 Ford 啊嘛，香港真係唔係好興。因為 Ford 積弱咗好耐，特別係香港呢一個猶太 market 嗰啲，有一段時間係同馬士德行得好埋，基本上係好似貼章嘅產品咁，變咗少咗啲真係有激情嘅嘢，呢架算係其中一部帶翻起個潮流㗎啦。當年呢架車仲 hit 過架 Focus ST， 始終價錢爭唔遠，19萬幾大家以為睇錯㗎，但我聽聞真係好似有人計錯數，所以變咗19萬幾。唔係嘛？係啊，好似係嘅，唔知係廠啊定係代理啊。總之呢個價錢唔係佢哋原本諗個價錢啦，賣平咗嘅。但係冇啦，你出咗大家覺得 Fiesta ST 就係呢個價錢嘅嘢嚟㗎咯，好難翻返轉頭㗎喎。好似阿龍 Sir 上次所講，有時啲嘢錯有錯着。就做起咗個勢啦，咁啊係。但係除咗車仔高性能平之外咧，即係有啲嘢佢都當年我覺得係吸引嘅。淨係呢張凳，你唔好理佢係咪真係一張跑車凳先啦，起碼有 Recaro 個字喺度啊。係，不過呢啲係吸引嘢嚟嘅喎。都係嗰陣時都貴嘢嚟㗎。首先我當其時試咧已經哇一聲㗎，唔係因為個價錢嘅，架車真係好玩嘅。呢180幾匹當年亦都唔算係好高性能，但係屬於偏高嘅性能㗎啦已經。因為我個年代應該 GTI 都係281到啦，我諗182喎大佬。係啊，幾得人驚。仲有得 Mount Tune，即係好輕易就可以過200㗎啦。係啊，咁所以嗰陣時佢一出，我哋試完喺當其時嘅平台嗰度得啦 ，Car of the Year 啦，唔使諗啊。咁快嘅咩？好快啊！有啲車咁就係㗎啦，因為真係好揸就係好揸㗎嘛。但係你嗰陣時揸有咩感覺啊？好老實講，當時我真係唔係好識欣賞嘅，因為我見到入邊哇咁肉酸嘅，即係唔係肉酸，但係平價嘢咯，cheap cheap 地咯，即係呢排密集式嘅掣啊咁嗰啲，我就會覺得車就唔係好靚啊，坐OK 嘅舒服嘅，咁但係唔係真係好識欣賞。到後期咧試多啲其他車，始終當時我都係入行冇耐1-2年咁樣，就發覺咦唔係喎，其實呢架車係好生猛。係有種好活潑嘅衝勁嘅喎。Ford 咧喺歐洲嘅市場咧，真係第二套諗嘢方法嚟嘅。再加上 ST 呢一個系列嘅車都係經過佢哋啲賽車部門嗰度搞過嘅啊，咁所以認真啲睇嘅時候，你就會知道 Ford 嘅喺歐洲呢個支派咧，啲底盤咧全部都 over engineer， 即係硬係結實，係 compatible with 好多唔同輸出嘅 engine，即係佢會做多咗俾你先嘅。
呢樣嘢已經係好出奇嘅。所以呢架車就算佢係咁細架，你揸得快，你係唔會覺得佢飄飄浮浮啊，唔穩定啊嗰種感覺㗎，好紮實㗎。另外就係、好似你頭先所講啦，好鬼生猛㗎，好生猛。喺啲彎嗰度啲動作好快。係啊，一轉就有，一轉就有。係啦，一轉就有㗎。跟住個尾有少少旋住行嘅，唔係搬住行啊，係兩件事嚟㗎。搬係咁樣摁出去嘅，佢係咁樣同你行嘅，所以係好得意一件事。太又快 ，engine 嗰陣時嚟講馬力係大嘅，咁但係佢又唔算個扭力好差嘅。OK 嘅，有200幾嘅都。係啊，240個牛頓米，仲要1600轉到就出嚟，好勇好快，佢又唔算。但係我今日咁樣揸，覺得佢嚟 low end 幾好。係啊，你而家2波3000轉，其實都唔使3波都唔使啊，3波都行到其實。1000零轉，一路上緊車。係啊，你輕輕油嘅啫。係啊，我掂住油門。而家都唔夠2000轉。係幾好啊！1600至1800轉到夠嘅，但係佢同好似我哋上次我同阿龍 Sir 試嗰架 Focus ST 一樣咧，佢成個 philosophy 都唔係德國嗰種嚟嘅。即係唔會玩到 low end torque，玩到好似柴油車咁嘅。呢架唔似柴油車㗎。唔似啊！即係你要踩個轉數出嚟㗎。當然你慢揸係可以嘅，但係真係你要力嘅時候，你係真係要踩到4000轉到，差唔多。差唔多啦，係咯。換言之係要啲順嘅。如果你想揸得好開心，真係玩，其實呢架係幾過癮嘅，可以搭一排咯。係啊，再加上你有得咩啊 Mountain Stage 1、Stage 2啊？係啊，有 Stage 幾多㗎？我唔知啊，400匹咁。仲有就係 Ford 同 Mountain 即係好似暗乸底都有啲交流下。都唔係暗乸底啊，明刀明槍啊！你攞 Mountain 改 Ford 原裝保養㗎。哦，係啊，係啲我唔玩改裝，所以我唔知嘅。Official 㗎。所以佢嘅 mapping 我相信係好通透嘅啫。係好成熟嘅。係啦，咁所以你要玩其實真係玩改裝係可以玩得好癲嘅呢樣嘢。可以用一個好低嘅價錢玩到好似好多嘢咁樣。係啊，其實有批玩車嘅朋友都會咁講啊。我做乜要買個咁貴嘅車咧？我買個平啲嘅，即係好似買個86，我買個 RC 版嘅。係啊，跟住我自己慳翻攞幾萬、10萬、8萬，就慢慢執，慢慢還。係啊，慢慢改，咁咪仲開心？俾我揸下啊！好，你好似好耐冇揸棍波，好唔想甩手咁喎。係啊，好耐冇揸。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啊？仲有啲6年車行咗6萬幾公里，有啲膠嘅吱吱聲啊、吱吱聲嗰啲。所以我當年咪話佢啲內飾比較 cheap 啲咯。不過你差唔多啦，行咗6萬幾。但係你諗下呢個 category 其實係平車嚟嘅，真係。係啊，真係平車嚟㗎。所以你唔會因為 ST 而全部嘢換晒㗎嘛。係。咁你換咗一個硬啲嘅避震 handling 好啲嘅車架，嗰啲 parts 換好啲。咁你震盪多咗，呢啲膠就會更加快出事嘅。但係唔算好惡劣嘅，都唔算好惡劣。最驚喜係6年車6萬幾公里，個 engine 仲係好精神，很爽啊！係啊，很爽啊，真係很順很爽啊！啊，估唔到喎！唔知車主有冇執過咧？但係依家個感覺係好好嘅，有啲似我13年試嘅時候嗰種新車嘅感覺。我講係 engine 嘅 performance 啊，唔係講個內飾嗰啲嘢啊。咁當年佢其中一個紅嘅原因就係其實冇乜對手嘅，冇乜啊！你仲要棍波20萬，你可能一個 Jazz， 係啊，咁但係真係另一樣嘢嚟嘅喎。係啊，但係嗰陣時其實開始棍波已經死緊㗎啦，嗰個年代啦，差唔多。咁所以有棍波嘅選擇，仲要係 only 棍波，其實又冇乜嘅。你一路越嚟越少啦，然後去到近年，你想揾部20萬棍波都唔冇啦，你諗都唔好諗嘅。不過呢個講開棍波咧，呢個波棍真係好鬼長啊！真係長到咧，好似你打士多架咁啊！好誇張。但係我有少少明嘅，Ford 咧搞啲 performance 嘅車咧，其實佢一路唔係好似德國嗰種話我要搞嚟落場啊，佢不嬲就係俾你平時揸噶嘛。即係佢未必係下下追個1秒半秒。係啦，係啦，而係成個感覺。係啦，就好似我哋上次試架 Focus ST 一樣。其實你論個感覺，佢冇而家興嗰啲咩 I30N 嗰啲咁激情。係。但係你真係慢慢 drop， 其實好似呢啲，你要轉下波，俾個轉數上，有啲聲都幾好㗎。嗱。
跟住你轉呢個位，嗱4000零轉，哇好股力，慢慢再出嚟。一來佢真係輕嘅，1噸1度鬆啲啦，配呢副 engine 落去咧，1.6 turbo，我覺得成個馬力重量比係好適合喺街跑。同埋嗰種跑法，好似我哋3番4次咁講啦，你係要用人嘅技術去令佢做到某啲嘢嘅，令佢做得好啲。係啦，否則嘅話你懶洋洋咁揸，你咪當一架 Fiesta 1.0咁咯。都得嘅，係啊，普通 hatchback 咯，普通 hatchback 慢慢揸咯。不過頭先上車前嚟講，你覺得呢架車好英國？係啊，因為個 setting 其實唔係咁德國嗰種追求數字啊、hardcore 啊，好容易就感染到你去好似好勁咁啊！你好似而家咁40公里時速2000轉鬆啲，你真係覺得好似冇乜嘢咁，係個 engine 大聲啲咯，係咪？佢換咗喉啊嘛。啊係喎，呢架車換咗喉，換咗個尾喉嗰節。嗱，你3波上緊車，好似頭先你咁所講，1500轉，遊下遊下上，遊下都夠力嘅，又舒舒服服咁嘅車。所以佢成個底盤，就算佢係 ST， 就算佢182匹，都冇話要搞到成架車硬到你行唔到啲爛少少嘅路咯。咁都啱嘅。我印象中英國嗰邊好受落嘅呢架車。係啊，賣得好好啊！即係佢哋嗰啲 B roll 咧，就係適合呢啲。如果你太 hardcore 有陣時就難受嘅。係啊。反而呢種有翻一啲 rolling 啊，有多啲柔韌性嘅車，冇咁繃緊嘅車咧，係適合嗰啲路嘅。但係話時話喎，其實呢個 category 嘅車，香港真係冇嘅咯。依家即係我講新車冇啦，因為去到 GR Yaris 啦，60-70萬。最新嗰代我哋冇機會試啦，係啊 Fiesta ST， 係啊，咁未有機會試佢已經要結束啦。跟住現代有架 I20N 又唔知翻唔翻啦，係喎，嗰架都係類似嘅嘢嚟嘅，應該都係啲20零萬貨仔啊，200匹左右啊，20零萬得唔得啊？我諗得嘅，得嘅，賣30幾萬，不如買翻 I30N 咯。咁啊係喎，咁啊係喎。咁啊，仲有冇咧？Polo GTI 啦，不過香港都冇賣。所以香港選擇真係好少。其實呢一類嘅車真係好有意思，教識好多後生仔點揸車嘅。都係嘅，即係你唔好一嚟就揸架 Type R 路，係咯，揸架300幾匹。其實呢架都好快嘅，係啊，夠快㗎，已經好夠快嘅啫。問題係你真係揸部細車，比較容易感受到，唔使好高嘅速度就感受到個車嘅動態。如果架車做到好似呢架 ST 咁樣，即係真係 set 得靚嘅，其實你轉呢啲嘅彎，你一扭軚你就知道架車聽唔聽你話嘅。係，即係你唔使學㗎，你揸過就知道，哦，原來聽話嘅車係咁樣嘅。所以呢一類車喺歐洲市場一路都好有 market 嘅，俾後生仔。而家啲後生仔去邊？唔知喎，後生仔唔揸車。啊係喎，後生仔唔揸車，打機喎。係啊。咁 that's why 當年我哋喺 Top Gear，所有想買部棍波車嘅同事，我哋都有推薦過，不如買架。係啊 Fiesta ST 啊。係啊係啊。Ruby 我哋有提過佢啦。係啊。咁佢都想嘅，但係 end up 佢揀咗架 Mini 啦。係。咁另外阿 Kenneth 啦，我哋都有推薦呢部俾佢嘅。係。咁最後佢真係揀咗。係。嗱，今日佢作為一個真實車主咧，係出嚟同我哋傾下偈啦。點解佢當年係會買呢架車？同埋你玩咗呢2年有咩感受？佢一部古靈精怪，咩人哋改車唔係古靈精怪，好古靈精怪啫先。我哋睇下 Kenneth 點講。我哋而家邀請呢架 Fiesta ST 嘅真實車主 Kenneth 出嚟現身說法。Hello，我係 Kenneth， 好尷尬嘅佢。係啊，我呆呆地啦。點解我坐後邊咧？因為我坐後邊會暈車浪。當年我哋都有稅你買架 Fiesta ST 嘅。係啊。咁你最尾點解真係會買咗嘅？嗰陣時我揀車咧，即係有 budget 所限噶嘛。係。咁其實你當5-6萬、6-7萬咁啦。係啊。棍波係必須嘅，係你係鐵定買架棍波車玩㗎喎。冇錯，因為嗰陣時想練棍波，係啦，咁我淨係睇棍波車嘅啫。嗰陣時如果6-7萬，可能係嗰啲 Jazz 啊、Swiftboard 啊，係喎，有辣椒仔嘅。係啊，Mini 咯，好似阿 Ruby 咁咯。Mini 驚多鑊氣啊嘛。係啊，但係你如果以個 spec 嚟計，同埋價錢咁睇，好似係得佢係
比較吸引啲。係啦，比較吸引啲嘅。我記得我有同你講過架208 GTI 嘅。係啊，但係冇盤㗎嘛。好少盤。都啱嘅，呢個選擇係應該係最合理嘅一個啦。咁但係你係咪買嗰陣時候已經預咗玩改裝？其實係我冇諗咁多嘅，冇諗咁多。不過有啲損友係玩下就改啲啦。係呢個勁喎，我想觀察下呢個。呢個勁唔勁啊？呢個勁啊，木星波棍喎。呢個 short shift 嚟嘅，但係佢支棍就好長嘅。係。有啲矛盾嘅，係咪真係抵消翻？我唔知啊，部車買翻嚟已經 mount tune 咗㗎啦嘛。係啊 ，mount tune 咗㗎 ，stage one 咗嘅。哦，即係 over 200匹啦，差唔多。係啦，冇錯。咁你揸咗2年，有咩感受咧？有冇後悔咧？冇後悔，因為真係不錯啊！呢架車以呢個價錢買到呢個，我好似 sales 啊，冇咁講。可以㗎喎，而家冇。呢架車係唔賣㗎。呢架車唔賣。哦，你係咪想 sell 呢架車？通常啲人咧喺我哋嘅 channel 有啲車蝕之後咧，跟住就會攞出去賣。又好似係喎，係咪你？我賣車嗰時會再拍多次條片㗎。OK，你自己拍條，自己剪自己 upload 啊。冇錯。喂，但係你買呢架車嘅時候，你其實係除咗考牌之外，好似冇乜機會再揸個棍波喎。喂，就係呢個原因，所以我先想買架棍波車揸咯。咁有時你哋試車，我又想掂下架車，都冇機會啊嘛。哦。咁但係結果都係冇俾你掂㗎喎。唔係喎，好似掂過下。有啲咁嘅事？我印象中都有啲嘅。即係咁樣講啦，某程度呢架車就變成教你揸棍波嘅架車啦。冇錯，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都係嘅。係啊，你當年，不過你嗰年代唔同啦，大把選擇啦。係啊，乜都係棍波。乜都係棍波，總之平就係棍波㗎啦，係嘛？但我覺得會教壞你啦呢架。點解啊？你覺得我知，佢可能覺得第一架應該揸翻啲 NA 嗰啲好啲係嘛？係啊，揸 NA 好啲㗎。即係控制油門啊。係啊，易啲練嘅。不過呢架都 OK 嘅，即係呢架就算你係 turbo，但係個油門其實都唔係好 turbo 嗰隻嘅。因為我覺得其實呢架我啱啱買翻嚟嗰陣時練車啦，我都覺得難揸嘅。因為可能當年我哋就學柴油4 van 啦，即係呢架汽油車嘛，即係起步嗰下係真係唔同㗎。但我唔知 NA 嗰啲會唔會好少少？好啲㗎，好啲㗎，易控制啲嘅。但係其實練啱熟嗰個起步咧，我覺得係不錯喎呢個。如果我當年買架 NA 嘅 Jazz，我諗應該我練冇耐之後我就唔想再揸㗎咯。咁快有定論？我估啫。嫌嗰啲1500 NA 慢啊。係啊，即係呢架你練熟咗，都仲有其他嘢玩下，間中又可以快少少咁樣㗎喎。都係嘅，你冇理由想買架慢車嘅。係啊，因為我本身都揸緊慢嘅自動波車，我又唔想再揸多咁慢嘅棍波車。所以我咪話教壞咗佢咯。點解啊？老實咁慢啲揸唔好咩？不如你試下換架 NA 車揸下睇下得唔得啊？我以前都係揸 NA 車㗎，上手都係 BM500都係 NA 嚟嘅啫喎。要再老實啲嘅，我哋不過結果係換咗嘅。我記得開頭你揸咧，你都好多疑惑㗎嘛。係你同 Ruby 兩個好似相依為命咧，大家喺度交換意見㗎嘛。係啊。咁好快你就已經揸熟咗啦。我覺得你快過 Ruby 添。呢個冇俾佢睇到。係咪冇俾佢睇到？你頭先講嗰個問題咧，龍 Sir 都成日講，好多人都係喺香港學車啦，學棍波就考咗個2號牌先啦。咁一定係咁㗎啦。係啊。我記得當年我考個2號牌嘅原因就係我喺炸電房路過。買 booth 好似而家 sell 寬頻嗰啲咧，我喂考車啊，學車咁，跟住我同我 friend 就話好啊，咁啊學車啊，趁暑假冇嘢做。然後佢就話喂，梗係學個2號牌啦，有埋1、2號牌又有棍波。咁我當年就冇乜興趣話一定要棍波嘅。然後我就覺得係咪唔需要啊？佢話唔係咧，嗱你第時出去溝女有架棍波唔識揸幾樣衰，我唔明點解佢有呢個理論啊！依家呢個理論應該唔 work，應該唔 work㗎。咁龍 Sir 就係話好多人因為咁樣考，變咗學咗係柴油嘅棍波啦，係啦，貨車啦，跳咗落一架汽油嘅棍波車度，就會有一種完全兩個世界嘅感覺，好似唔識揸咁。我諗佢都想深入了解下呢樣嘢嘅。如果啲觀眾都想睇，係咪要留言啦？等阿龍 Sir 教下啲學咗2號牌嘅人點樣揸呢啲汽油嘅棍波車咯。係咯。頭先我哋同場試埋架原裝啦，又試過
你嘅 Mount 嘅 stage 唔知90幾嘅級數嘅車啦嚇，我唔覺得你呢架快過佢嗰架好多，可能末段會快一啲嘅。我唔知你有冇咁嘅感覺，或者阿父有冇呢種感覺啊？我覺得原裝嗰架踩起嚟順啲嘅，呢架就刺激感啊，即係嗰啲官能刺激咧。係咁例如啲後聲啊，係我支棍啊，係啊，即係各樣嘢，不過呢啲個人喜好嚟嘅。你唔高興我都講噶啦。唔啱聽嘅説話，你想唔想聽？仲有呢支棍你其實話轉頭都換翻原裝噶啦嘛。係啊，你純粹玩下啫玩下個樣嘅啫。係啦，玩下個樣啫。你咪近排識咗新女朋友啊？所以冇話冇啊，嗱，你有睇㗎，冇亂講嘢。話俾人聽，嗱，我換㗎呢支棍。不過算啦 ，Edmond 都唔中意改裝，其實我都唔中意改裝，但係我哋自己唔改嘅，我都唔會質疑人哋改裝嘅。咁我後生嗰時都係坐呢啲位嘅，咁成班朋友都玩改裝嘅，但係就玩下擠個 cushion 喺度啊，連個公仔喺個窗啊，或者將個 CD 諗個方法移植過去個音響嗰度啊，即係玩呢啲噶嘛，都係改裝啊，都係算改裝噶啦。呢架玩夠未咧？因為我其實我唔係成日揸嘅，所以我可能隔一個禮拜揸以後覺得有幾新鮮。哦，即係仲有嗰個感覺喺度。係啊，但係當然如果有架Megan揸下都不錯㗎。讓俾你啊，20萬。哇！喂，但係我今日咧，因為我都好一段時間冇揸棍波啦。係。咁呢兩架我都揸咗幾輪，都有啲心喐喎，真係想轉翻架棍波車喎。而家你話有冇得揀咧？我覺得真係好少選擇啊。新車選擇極少啦 ，Fiesta ST 停產啦，咁最新嗰代我哋冇試過啦。咁其實香港得呢代出現過啫嘛。係啊，真係冇嘢揀啊！呢一刻有咩好揀咧？其實都係我哋當年話俾 Kenneth 嗰批車嚟。除咗多咗 i30N， 但係就貴咯。i30N 我都 OK 嘅，但係玩一個禮拜就夠啦。係啊，咁嘅你。係啊，我諗我呢一刻如果真係諗咧，最想買嘅係 GL86，平版都 OK， 30幾40萬咯，唔使平版唔使，RC版應該30左右嘅。你又知唔知？如果我真係要換，我諗住換乜嘢咧？你一定要棍波，一定要棍波，波子。啱啦！哇，好了解你啊！所以我係唔會換噶啦，我冇錢。呼籲下 Super Fans 咯，波子3頭幾喎！哇！我真係文具鋪買袋俾你。GT3 又好中意，我好中意啊！即係好少有呢種洶湧澎湃嘅慾望。哇！如果我有架咁嘅車就好啦。哇！我都想，你都想。有波子揸，我仲使揸。咪咯。哇！你唔好話300幾萬、30幾萬，我拎唔出嚟而家。你買個 Model Y 嘛？咁我哋今日嘅真實車主都冇乜嘢講。係啊。我哋就留翻俾觀眾講啦。大家覺得 Fiesta 呢個停產事件可唔可惜啊？咁另外又講下，如果你哋依家買架棍波車，其實會揀咩車咧？咁仲有記住就係訂閱啦、CLS 啦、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IG 啦。咁如果有興趣支持我哋嘅，咁就 Super Thanks 都 OK 嘅。咁我哋下次再揾過你出嚟傾偈。好啊，其實你次次都喺度，次次都可以傾偈。係啊，拜拜。